唉，諗住殺得到你添，算啦。好，殺完蜜蜂咁，今日依家邊度跌出嚟啊？裏面有隻雞，好快咁可以俾我供應嗰啲雞蛋俾我。梅啊梅，求梅冇啊跳出嚟啦！出嚟啊梅！唉，滑板又唔見咗，死啦！唔見咗滑板點算呢？唔見咗個滑板點算呢？仲士多啤梨好重要。唉，整大啲塊田啊！唉，瞓一日覺應該啲牙應該冇晒啊！點算啊？邊度起呢塊田啊？唉，去廁所諗下。痛咩事？啊！真係呢度有問題。咁我呢一邊裝玻璃啊。唉，算啦，都唔好。美觀裝熒光石，裝熒光石又去地獄啊！好煩啊，去嚟去啊！咁多樣嘢，仲唔切過飛蟻快啲出嚟，咁我就做得切啦。咁多紅蟻咬死我啊！求飛蟻冇啦，飛蟻出來吧！松鼠，唔好走啦，走咁快咩？哪裡？馬鈴薯喎。兩個龍叫，有些恐怖，很夜晚。睇落好似好深咁呢啲窿，視覺上嘅效果。點算啊？飛蟻啊！咁 Q 遠做咩？翻返去先。玫瑰花。鱷魚騎唔到啊！係咪要馴服佢啊？嗱，粟米。咩先肯俾我騎啊？想去邊啊？鱷魚唔係想去我屋企係嘛？有白色嘅生物，白色嘅生命體，咩嚟嘅呢？我睇下先。唉，呢一啲嘢，哇！
慢慢行啊。有多啲人就好啦。唉，裝有毛，最多得2個人。今日啲團員任務上線，又有傑子聲。傑子咁中意爆嘢，聽到嘣一聲，如果冇裝防爆就死啊！我啲嘢一早爛晒。刮煤我仲要一見到火把諗起啲煤，一見到啲廁所諗起玻璃同埋唔係諗起熒光石，諗起熒光石諗起蟻。啊，係啊！講到之前好多蟻。有冇螞蟻？唉，忽然想飲汽水添，聞到螞蟻就得㗎啦。係喎，話唔定揾到去紅蟻嘅世界，又去彩蟻嘅世界先。哇！哇嚇死！我同你講啊，彩蟻嘅世界就係好恐怖啊。不過朝頭早佢勁和平。肚餓。一到夜晚呢，呢啲村莊呢，呢啲彩蟻基本上係村莊嘅城鎮嚟嘅。知唔知點解我咁講啊？因為呢啲村莊起嚟係為咗俾嗰啲機械人炸。飛蟻飛蟻，哦耶！拎咗，哦，真係拎咗。呢啲咩嚟㗎？紅蘿蔔同埋土，呢啲係土。菠菜未熟。土，呢啲金蘋果牛啊，哇，牛肉啊，牛扒。哎呀，撫摸金蘋果有1個，哇，超讚啲。又有啦，今次係咩啊？幾多個啊？都係1個啫。啲個紅蘿蔔，每次跌1個。呢啲蘋果樹嚟嘅，睇下狂跌嗰啲蘋果落嚟，黐線嘅，狂生蘋果啊！呢啲樹，呢個紅蘿蔔，呢個馬鈴薯，紅蘿蔔都係唔同成熟度。呢個勁和平，所以夜晚都唔使驚。同埋我呢度起咗間屋。呢啲，我真係好好奇呢啲咩嚟嘅。算啦，攞返去種下菠菜喎。熟未？未。土啊！啲咩嚟㗎？啲菜苗嘅嘢咯。啲紅蘿蔔菜苗。土 ，yes。片過。土。跌金蘋果呢啲樹。我想知道嗰啲魔法金蘋果點樣攞㗎？唉，菠菜。夜晚勁和平。黐線啊！和平到一隻怪都冇啊！有豬，屁屁豬。